近距離同 fans 見面個感受係點嘅咧？係啦，好開心。你而家係怕醜係咪？唔係，我第一件事係其實我都想嚟下呢個時期㗎。哦，好愛啊！未入過嚟㗎。哦，即係我都未啊，我都即諗緊8月嘅生日會，不如去到搞笑隊。係啦，唔好搞酒店啦，好悶啊嘛。好啊，朝頭早10點半搞嘅啦。咦？都可以，叫我做7年多同你做。好啦，咁除咗咧古生咧同埋 Jessica 咧，我哋今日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主角要出現，交俾古生介紹啦。咁啊勁啦，係啦，就係我哋嘅新嘅產品《王者將軍漢堡》。掌聲！哇！大家睇下，見到個盒係紅色嘅，好靚嘅，上面有個結，認唔認得個結啊？認唔認得個結叫咩名啊？黃帶結係咪？繡帶結。繡帶結，你我讀錯咗啦。Anyway，咁今次呢個王者將軍漢堡嘅特別地方係咩咧？當然佢有玉子喺裏面啦，我喺裏面啦，阿豬柳都喺裏面啦。咁另外係仲加咗好惹味嘅香濃燒牛肉醬啊！大家睇到，其實係原煎個汁都喺度，再加埋呢個肉醬，所以係好好味。我啱啱喺後邊食咗一個，係真嘅，食晒。嗱，聽日咧除咗有全新嘅王者將軍漢堡登場之外咧，仲有大家期待咗好耐嘅第2輪嘅全新珍藏卡。我想問第1輪大家有冇儲到？有。第2輪咧大家都期待咗好耐啦，聽日咧就可以換噶啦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就專登帶咗呢個第2輪嘅珍藏卡嚟，同大家一齊先睹為快㗎。頭先咧，大家係咪我叫大家唔好拆嗰張卡咧？係因為大家咧，我想同大家一齊拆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大家張卡喺度，我揚下張卡俾我 make sure 大家係真係有齊先。係啦，有齊晒㗎啦嘛！我想講你哋都係全港第一批得到呢一張珍藏卡嘅人啦，俾啲掌聲自己先。好啦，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有請古生啦同埋 Jessica 咧，我哋數3聲之後同步一齊拆卡，好唔好啊？嚟咯喎！3、2、1。哇！古生可唔可以介紹下你抽到嘅呢一張啊？咪我自己嚟㗎，係啊，你安排得好好啊，係啊，你自己介紹翻自己靚仔啊！咁你哋有冇話呢一輪最中意邊一款咧 ，Jessica？我自己最中意樓梯嘅，我係你真係知嘅樓梯啊！咁梅生係咪手上面嗰個都係最中意咧？係啦。唔係，你睇下你幾靚仔。係啦。其實咧，本款都咁靚嘅，呢個時候咧，就梗係要留念影張靚相啦，同4款卡。咁得意好喎。梗係要啦，咁我哋你哋可唔可以每人拎到2張同佢哋打卡先？好，玩呢度啊！中間嘅位置，大家嘅相機各樣都可以喎。大家啱啱拆卡嘅時候，抽唔抽到自己嘅心水咧？如果抽唔到唔緊要嘅，陣間同隔離左右交換，又或者聽日再支持王者將軍漢堡，再有一次抽卡嘅機會㗎。好啊，又要同大家一齊影一張啦！大家嘅拆卡嗰張卡都可以舉高嘅喎。李生係咪啊？照樣嚟拆啫！好，中間嘅位置，中間。一齊舉高張卡。好嚟 ，3、2、1，舉高！大家同卡啦，同古生同 Jessica 一齊影張相咧，好開心啊！嚟多次歡呼聲俾我哋 video 嘅同事影好嘛？1、2、3，耶！好啦，多謝晒古生同埋 Jessica 啦，同埋都要多謝咁多位 fans 對將軍同玉子嘅愛戴嘅。頭先大家入場嘅時候咧，係咪拎住一張紅色嘅紙啊？嗰張號碼紙，大家又可唔可以揚下 show 嚟睇下先？因為呢個號碼牌咧係非常之重要，係一個幸運號碼嚟㗎。而家咧就嚟到今日好刺激緊張嘅戲肉，就係一個有幾刺激我想問嚟咯喎！終極大抽獎啊！俾氣氛我，俾氣氛我。古
先？氣氛好咧先再加。抽5位先啊，顧生，唔好對你咁好。你唔好玩到咁盡，大佬。我係5個嚟嘅。我哋先抽5個先嚇。咁我哋先講下抽出嚟有啲乜嘢先，有啲乜嘢，睇下唔好咁緊張住。咁抽佢緊張啫，唔係你緊張，你講明你啫。你放鬆啲。嗱，抽到嘅朋友仔幸運兒咧係有機會得到親筆簽名歌詞啦，即係冇機會，有時係。嗰個出嚟有時有笑容嗰啲就冇咯，係啦，出嚟有笑容。咁你為之有笑容咧？好似你咁笑得咁開心。係啊，好似你咁啊，今日好好心情喎。係啦。好驚我。好啦。好啊，嚟啊嚟啊！除咗抽到名之外咧，仲可以有個小組合照，我哋5個幸運兒為一個單位抽4組啊 ，OK？ 咁啊，有個溫馨提示嘅，出嚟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唔需要帶電話影，都唔需要用自己電話影，因為我哋有專業嘅攝影師會幫大家影相，同埋會 send 翻俾大家，大家守規矩 OK？ 好，咁啊嚟啦，好嘛？我哋先係顧生抽5個，跟住到 Jessica 抽，我哋咁樣慢慢嚟，好唔好？好，嚟啦喎！第一輪嘅幸運兒號碼係顧生，喂，你抽咁多張出嚟嘅？一次都抽埋，係啊，哇！你咁勁，你抽到5張，4張啫。做咩？有啲賭神啊！我覺得有啲賭神啊，抽就抽5張咁犀利嘅。26。26，可以出嚟啦，出得嚟，可以出嚟㗎啦。26、36、83。大家可以出嚟啦。好，可以出嚟啦。54。好。最後特別個號碼係87。而家可以出到嚟啦！我哋分3咧，我哋唔好用自己電話影 ，OK？ 係啦，我哋會有我哋嘅攝影師，到時會 send 翻俾大家嘅。大家繼續期待啦，因為仲有幾組㗎。我哋都想知。好，我哋一齊望住中間攝影師。好，大家望呢度嚇。好 ，OK， 我哋俾啲掌聲啲，各位幸運兒好唔好？恭喜晒，恭喜晒！係，我哋就可以翻返自己嘅位置啦。感動。握手同傾偈呢個環節好嘅喎。送嘅，好，太開心啦，大家。好 ，thank you 晒。好，佢嗰邊簽嚟，我要抽多5個。係啊，因為咧而家咧張紙咧就會再簽多嚟話5位幸運兒嘅，好，我哋抽啦，大家嗌下自己嘅 number 啦，31可以出嚟啦，49、38，與頭先未嘅38頭先應該係冇嘅，83係83，好，仲有2位，16，我哋哋出嚟啦喎，爭取時間啦喎。小學嗰陣時我班21，大家出嚟啦，嚟到台中間嘅位置，鼓生，我哋要影相啦。影相啦，到第2輪啦，因為Jessica已經抽咗5位啦。好，向我呢邊近少少啊，係啦，好，係。等先，點解得3位嘅？啊，仲有幾多號啊？等先啊，慢慢嚟。49，係有，呢度。係啦，好，應該仲有1位。嗱，31、49、38、16同21啊嚇。好啦，咁唔係有1位，抽多個。哇，我哋可以抽多1個啊！佢咪去咗洗手間？有冇？101可以出嚟啦，有冇？快啲啦，要出嚟啦！好啦，3聲冇就算啦，1、2、2，你係咪101啊？出到嚟啦，咁可以成為呢一組嘅幸運兒啦，大家一齊望中間嘅位置，攝影師嘅位置啊！好，簽名嗰張卡先嘛。好，大家可以攞翻張卡出嚟。好啦，佢哋有啊？仲未有張簽名卡